大家好，你而家個 iPhone 啊，今日我會同大家講一個靚嘅積。點為之靚嘅積咧？咁我今次要介紹呢個叫做有1605尺嘅一個單位，個平面圖係咁樣噶啦。點解佢為之靚咧？因為我覺得佢客廳、飯廳同埋個露台係今次客飯廳同個露台係一個女字形嘅設計啦。咁我覺得呢個設計係幾好嘅。即係有時你喺屋企嘅客飯廳望翻出去，有時你係唔係咁想望到即係露台嗰啲圍欄嘅。咁為咗安全起見，又要個露台有圍欄喎。咁我覺得呢個女字形嘅設計嘅露台就充分咁將客飯廳嗰個完美嘅景觀嘅視野就變咗冇俾個露台擋住啦。咁變咗前中後喺你嘅客飯廳或者玄關位望出去個景觀都唔會俾自己露台嘅欄杆擋住嘅。咁其實好少可咧欄杆做玻璃圍欄嘅，即係都有嘅。例如好似帝景居嗰啲，佢係會用玻璃圍欄啦。咁嗰啲係好靚嘅。但係而家稍為好多嘢都側重翻安全嘅時候咧，佢嗰個實際嘅鐵支架圍欄咧都係比較係多發展商去採用嘅。咁所以喺一個安全與美學嘅配合之下咧，我覺得呢個女字形設計嘅露台係好正嘅。而且佢因為佢係女字形嘅設計，咁個露台可以同個廚房係打通嘅。咁有時你去到廚房，咁你會擺呢個洗衣機啦。咁其實你又唔使專登喺個廚房嘅洗衣機位行過走廊而去到嗰個露台位置。呢個露台設計本身係一道門就係放喺廚房出去啦，而另一道門咧就喺呢個露台出去嘅。咁變咗喺呢個使用上面都係有充分嘅考慮啦。咁你見佢個露台門係採用一個斜角式嘅開法，同埋亦都有一道門係由廚房出去啦。咁你可以有戶外嘅燒烤啊，或者你係日常生活裏邊要晾衫嘅時候，都係經呢個門口去出入。咁又唔使將啲濕滴滴嘅衫就由露台由客廳個方向出去啦。咁呢個設計幾好嘅。咁講咗咁耐，大家知唔知道今日介紹嘅樓盤係咩咧？就係將來喺玫瑰街喺出年嘅11月30就入伙嘅一個叫做奧韻玫瑰街嘅項目，係新世界發展嘅。咁之前佢收購一個地都用咗一段頗長嘅時間，咁用咗20億去進行一個強拍，將一個原本3層樓高嘅一個建築群，會將來興建成為一個6至到8層高嘅建築群啦。咁佢異曲同工之妙，同我平時介紹開嘅帝景台咧又好相似。嗰陣帝景台一座咧係得6層樓嘅，而第二座開始打後嘅所有樓層咧，所有嘅屋苑嘅座數咧都係8層嘅。咁而呢個奧運都係同佢一樣嘅設計。佢喺頭排嘅第一座咧都係得6層樓高，而喺佢後排近翻屋苑嘅中心位咧就係8層樓高嘅。咁變咗相對地好多戶型就會個景觀都唔會話自己擋自己望樓景咁啦。咁同埋我睇過Google Earth 嗰個立體圖啦。咁其實喺最頂層，即係大約8樓或者7樓，睇下佢有冇4樓啊。如果如無意外，應該都係叫做8樓9樓嗰個相對嘅樓層咧，其實佢景觀係非常之開揚嘅。而隔離佢背脊位叫做有一居咧，其實有一居本身係再矮多佢4層嘅。因為佢原來喺呢個奧運咧係一個小山坡，咁就大約再高多佢4層嘅。咁所以咧喺呢個叫做又一居嘅頂層，即係10樓咧，其實佢嘅 eye level 咧都係望翻奧運嘅6樓左右嘅。咁所以咧去到奧運嘅奧運嘅8樓同9樓咧，其實個景觀已經係360度步咗啦。咁而佢可以望到啲咩咧？佢可以望到 ICC 啦，同埋望到西貢嗰邊一帶嘅。咁個景觀非常之好嘅。咁到日後發展商有更加多實物嘅圖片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再研究下佢邊個座向係靚啊，景觀係正啊咁樣。咁講翻一啲基本嘅資料啦。咁其實奧運咧係得一把火嘅啫。咁其實就喺市場上面嚟講，應該係好搶手。雖然話
個戶型大約傾向都係1600尺為主嘅，或者3房4房嘅，咁就冇2房開式或者開放式單位。咁所以戶都係一個叫做揾得起錢同埋住得起大單位嘅一啲用家啦。咁所以我相信呢100戶都係個個都非富則貴，而且講緊啊，雖然石硤尾又未至於係話好強嘅學區，但係如果學區房嚟講，我哋都要俾時間佢去成長同埋浸淫嘅。咁我覺得將來呢個奧運會成為有一村嘅新嘅地標啦。咁而且喺佢隔離啊，講緊就有一個叫做包玉剛嘅中學、小學嘅學校啦。咁呢個都係幾大嘅亮點嚟嘅，因為講緊啊喺又一村已經係冇乜話好勁嘅名校啦。咁而家空降叫做一個喺國內非常之受歡迎嘅一個教學品牌嘅一個象徵啦。咁我覺得有一村或者嗰個叫做40校網嚟講，我覺得係有得睇嘅，有得發展嘅。咁同埋講緊將來石硤尾嗰邊都會有重建啊，或者更加多大型嘅項目去推出嘅。咁所以石硤尾嚟講，我覺得都唔係一個以一個窮字掛鈎嘅，而相對地佢係一個叫做新嘅社區。喺九龍嚟講，我覺得佢將來咧有佢嘅升值潛力，我覺得係難以測度嘅佢個優勢。咁相信我覺得我哋曾經都了解過奧神啦，咁係一個淺水灣嘅延伸啦，去到黃竹坑啦。咁而奧運就喺呢個又一村，即係一個九龍塘嘅延伸，而喺附屬佢個區域可以步行去到浸會大學啦，去到城市大學啦。咁中小大學都能夠有唔錯嘅配套俾你嘅。咁睇下各位用家或者投資者或者會唔會考慮有一村去置業或者投資啦。咁講緊啊，佢而家用緊一個叫做幾高級嘅品牌叫做瑰麗酒店嘅一個裝修嘅設計。咁用翻佢御用嘅設計師啦，Vivian Wu 啦，咁佢都會將呢個香港最好嘅酒店品牌應用喺今次呢個住宅嘅項目上面嘅。咁希望大家會對呢個項目係另眼相開，就唔好就係話諗住係買一個4面牆啊，或者地段啊各方面啊，其實都要識得享受生活，即係識得有一種瑰麗嘅一個酒店式生活。喺生活日子裏邊，日日都係住喺5星級嘅家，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我覺得好多屋苑都冇呢個叫做瑰麗酒店嘅級數。咁究竟呢個係咪你想要嘅家呢？一個最理想嘅家係咪一個5星級嘅家呢？咁就用你行動去俾個答案我啦。咁只係得100伙嘅啫個單位。咁希望呢100位幸運兒會買到你心目中想要嘅戶型同埋嘅，因為佢高層、分層同埋低層地花都唔錯嘅。我覺得到時下個禮拜出呢個樓書嘅時候，我哋再去細細去分析下邊個戶型合適你啦。好，今次介紹就咁多，好，下次見。